圍啦！喂，歐雲，師傅啊，你唔好理我啊！你快啲帶埋個仔走啊！有咁遠去咁遠啦，唔使走啦！萬軍山，你想趕盡殺絕啊？萬某做事恩怨分明，我嚟揾嘅係你，與佢哋兩個無關。師傅，你快啲走！你快啲走啊！哇！天時地外，變化無窮。生存之內，術命相通。五行之土，你仲記得啊？青龍之氣，四頭。外正內動，精氣灌頂，五行之木。史威明雲龍有哭，雲高不齊，武功有行，連綿不息。五行之水，你仲記得啊？阿爺，8仙過海局炮4停3，居然追四。哦。錯咩？火不敵中局，遂5停4。居2進7。啊，好。坐上。
歲4進1。居而退一。嗯。啱啦，冇錯啦，行呢步啦，冇錯啊，唔會錯啦。真係唔會錯。一於咁行啦。阿爺，寡不敵眾局，是4退5。一5進1。一日都係你啊！而家累我輸棋。唔緊要啊，輸咗再捉過啊！輸咗再捉過啊！靚仔，一日都係你喺度依牙鬆角。你估我好想你啊？其實我係想去正心武館嘅，經過呢度望下啫嘛。咪走！靚仔，你正話講咩話？去邊處？做咩啊？使乜理你啊？阿叔話咗要嚟就要嚟。好，正心武館。靚仔，你去正心武館做咩啊？練武啦。我諗正心武館唔會收你啦。點解？因為正心武館嘅大聲就係我啦。你呃我嘅，你個心啊生得唔正。好，靚仔，我要你知道下正心武館大聲嘅厲害。係個練武嘅才。阿爺啊，你快啲救佢啦，佢就嚟俾人打死噶啦。佢牙都全生。靚仔啊，你唔識抬起佢嘅咩？喂，你抬塊板都冇力㗎！靚仔，今日你死梗㗎！靚仔，知我厲害咧！睇在白野公份上，放過佢一次好嘛？放過佢？點啊？放過佢咧！好。靚仔，今日算你好彩，上入正心武館，3跪9叩都冇人收你啊！三跪九叩，老伯，拜師真係要3跪9叩啊？咁咪要睇你拜邊個為師。1 2 3 4 5 6 7 8 9。1 2 3。1 2 3 4 5 6 7 8 9。1 2 3。你揾邊個？1 2 3。
呀！喂！哎呀！又係你啊！大師兄，呢條友仔晨早流流撞入嚟我哋武館。啊！喂，我唔係白撞噶，我係誠心誠意嚟拜師噶。你哋唔見咩？我一路三跪九叩嚟噶嘛。好，睇在你咁有誠意，你哋放開佢，放開佢。係，好。咪住，你聽我講先咋。俗語都有話，一咧就不離二，二咧就不離三。拜師學藝，第一係三跪九叩，你啊已經做咗啦。咁第二大師啊，你有咩事嘅即管吩咐啦。好，第二係試下你嘅功夫。你識咩功夫仔嘅？即管使咗啦。好，打住。點啊？冇乜點啊？老六係，喂，你把堅要流嘢？堅噶。係佢啊！喂，唔好玩嚟！喂，唔好玩嚟，唔好玩嚟！哎呀！喂，我唔想玩啦，唔好玩啦！把真刀依靠長命，你玩唔啊？大姐，我俾翻把刀你啊！住家，老四，加掂佢。好。我自講啊！哎呀，我錯啊！大師兄啊，我唔得啦！第二關易過啊？唔易過啊！嚟講，你仲練咩舞啊？易過！大師兄救命啊！連第二你都頂唔順，仲想練舞啊？第三仲有第三，我正式收你做正心武館嘅弟子。師傅，企身，係。你識唔識規矩㗎？你係新入門嘅徒弟，要同各位師兄裝飯㗎。
要同你哋裝飯啊！仲搵啊！快啲啦！嗱，你要記住啊，食飯咧係有3個規矩嘅。第一咧就係要裝飯啊，要裝咁多嘅。第二就係食不語，食不語。嗱，仲有第3咧就係唔准打爛碗啊！唔准打爛碗。食不語，咁多規矩。當然啦，1咧就不離2，2咧就不離3。裝飯。知道。阿寶，添飯。阿寶，阿寶，嚟。阿寶，爽手啲啦！唔係客住，對每一位師兄咧都要有禮貌。個飯碗呢，要咁樣放低。知道嗎？知道啦。哇！哎呀，
咪住，靚仔，你做咩啊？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好肚餓啊！呢個世界啊，大家都搶飯食，你想食啊可以搶啊！咁樣咧，喺我食呢碗飯嘅時候咧吓，你只要搶到一粒飯啊！以後肚餓咧，你啊即管嚟搵我鐵鑊蓋老袁啦吓！喂，我猜嘅嘢，嗰啲係鹽嚟嘅。奶水啊！哎呀呀！哦，好香啊！想飯食唔容易噶啦。我請到啦。靚仔，算你本事啦，嚟食飯啦。細路啊，學武嘅派別啊，雖然係唔止一派啊，但係練武咧，無論練到咩境地，亦不出點橫、豎勾、拐、挑、撇、拉呢八式。你聽清楚未啊？細路啊，你係咪啱嚟啊？嚟食多啲啊！佢拎得起個鐵鑊蓋，武功一定好高嘅。師傅在上，請受弟子一拜。咪住先啊！師傅就係師傅，不過就係煮飯嘅大師傅啫。學煮飯我可以教你噃，咁其他咧
你係咪上錯天堂投錯胎啦？嚟，坐低先，坐低先啊！一邊食係一邊講啊！我有啲嘢想問下你嘅，點解你要嚟呢度拜師練武呢？同我阿爹報仇。哦，毀滅歐雲，你仲未死？螻蟻都尚且貪生，何況我係一個殺手？就憑你哋8個自命俠義之士，不過武林道德，想置我於死地。今日我就等你試下死嘅滋味。嘿，白虎之精，五行廢金，丹田之火，奪命勾魂，五行之金。再練。師傅啊！我同你講過幾多次，我教你呢啲招式啊，只能夠嚇下人，唔可以禮真噶。我亦唔係你嘅師傅，如果你再叫我師傅啦，我就叫你躝師。係。不過你叫我躝，都應該點條明路，教我躝去邊啊？喂，細路，你咪講咁多啊！等我覺得你應該躝嘅時候，我會點條路你行啊！你想唔想捉盤棋啊？我冇你咁得閒。年前我曾經識得一個朋友，佢捉棋好叻，叫做棋子天。佢講過捉呢啲棋譜，最後一定俾人將死。爺。呢位大爺，請你唔好嬲，我哋不過靠呢檔攤呃2餐飯食啫。真人面前講假話，請你高抬貴手。唔使多講，我問你，棋同音，你係唔係棋子天？你梗係認錯人啦！我邊有咁好福氣同大爺你做朋友？量你都唔係棋子天。如果你係佢，點會咁低裝？爺，好，算我認錯人啦。你多謝晒。大爺，爺啊，你點解要放過佢啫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我哋快啲收檔翻去吧啦。
我打佢。哦，係啊，乜有嘢啊？乜有嘢㗎？咩事啊？咩嚟㗎？哎呀，窮佢啊！窮佢啊！阿寶，斟杯茶嚟。哎呀，斟杯茶。大師兄，你都好攰噶啦，早啲休息啦。多謝大師兄。將啲料，哎呀，邊個要添粥？點解唔出聲？阿爸，飯堂有3條規矩。第2條，食不語，食不語。大姐。大啲啊！阿寶飛嚟飛去添啊！好，阿寶，接住啦，寶，嚟！阿寶，阿寶啊，做咩？係啊，我嚟啊！阿寶，呢邊去到，真嚟晒。係得呢兩招啦，對唔住啊，殺我呀！
步，你想死啊！今日我要好好地教訓你，你越嚟越放肆啦你！冇問題，橫掂我爛命一條。我知你一直睇我唔順眼，一直搵我痛腳噶啦。我話你知啊，我係嚟拜師學藝嘅，唔係嚟俾人蝦嘅。如果你想教訓我，即管喐手啦。死靚仔，你好嘢，考啊！啊！反勾、正勾、順勾、橫勾、雙勾、左勾、右勾、後勾。大聲，呢個叫咩勾啊？呢個叫勾佬嗰個勾啊！勾！大聲，呢個叫象鼻勾啊！勾！呢個叫螳螂勾咧。呢個叫禮手勾啊！靚仔，點解咁硬噶？你呢隻肉做嘅勾夠唔夠我呢個鐵做嘅牌？攞嚟俾我。喂，師傅，鬼面勾魂鐵牌，佢竟然仲未曾死。師傅啊，呢條靚仔啊，成日都戴住呢個牌噶。靚仔，睇你年紀輕輕，一面忠厚相，居然係佢嘅同黨。師傅，師傅啊！靚仔，心藏不露，居然嚟咗臥底。師傅我冇啊！仲話冇？咁呢個鐵牌咧？呢個鐵牌殺死佢，殺咗我之後攞嚟做證據嘛？師傅啊！邊個係你師傅啊？我唔係啊！唔晒我哋交唔到差嘅。師傅，師傅，你冤枉咗我啦！就憑你呢啲功夫仔，居然敢嚟殺我！你快啲拉！從今之後，唔准你再踏入我哋正心武館一步。師傅，師傅，靚仔，爛絲吉路啦！師傅啊！你要揾邊個？揾你咯。揾我做咩？啊，老袁叫我嚟呢度拜你為師噶。哦，你想學咩？梗係學功夫啦。功夫？捉棋我就係一等一嘅高手，講到功夫，唉，一個係廚房大師傅，一個就係捉棋嘅一等一高手啊！我早就估到你哋冇乜拿手好戲噶啦，叻在邊啊！哦，唉，我睇老袁點我行呢條路，點錯咗啦！阿爺，
爺你唔記得啦？佢係袁大叔介紹嚟噶，你睇佢咁遠路都夠你拎埋嗰隻鐵鑊蓋嚟，可見佢係練功夫嘅好材料啊！你係咪中意咗佢？後生仔，翻嚟。喂呀！我早就知道你個嘅功夫仔其實冇咩用嘅。睇唔出呢個老嘢嘅功夫都幾犀利㗎。師傅，阿爺，阿爺啊！你仲想佢跪幾耐啫？哦，邊個啊？就係你叫佢跪喺出邊嗰個後生仔咯。你要叫佢起身啦。阿爺，你係咪應承啊？你要話俾佢聽，佢跪就佢嘅事，我唔會收佢做徒弟嘅。阿爺啊！好啦好啦，我要話佢知啦。佢死咗條心，你點解要學武功？為阿爹報仇。爹啊！爹！佢殺咗我阿爹之後，就留低呢塊鐵牌。原來係佢殺你阿爹。萬君神，佢真係死性不改。你抌咗佢！我叫你抌咗佢。唔得，呢件係殺我阿爹嘅證物，我死都唔會抌㗎。你唔抌咗佢，你就連命都冇啊！我知，如果你肯收我做徒弟，咁即係救翻我。如果我收你做徒弟，唔知係啱，抑或係錯咧？仲唔快啲叩頭，快啲叩頭啦！多謝師傅，多謝師傅啊！大爺飲茶。是。大爺有咩吩咐啊？你知唔知道前嗰排喺街度擺旗檔嗰個白野公住喺邊度啊？唔知道啊。聽人哋講，自從有個無賴拆咗個招牌之後咧，冇人見過佢咯。大爺啊，你話嗰個無賴係咪好抵死啊？嗱，惡人又唔敢蝦個白野公喎。大爺啊，我話嗰個無賴最好啊見到你，咁你就一拳打佢上西天。拉咪拉咯。師傅，如果有邊個會咁夠膽嚟我哋正心武館殺死袁師傅咧？況且袁師傅啲功夫都係一流噶，
來者不善，你出去外邊查訪下啦。係。兵出過河無退路，運用得好，一樣可以殺棋嘅。師傅啊，我有好多說話悶喺心度，悶咗好耐，我好想講出嚟。哦，你講啊，師傅，我喺呢度已經住咗1個月，每日你都要我陪你捉棋，我係嚟學功夫，唔係嚟學捉棋。你而家已經係學緊功夫啦。啊！俗語有話，正如廚子動若脫兔，正係動嘅根基。武功係動，一定要先靜而後動，咁樣先至練得更好更深厚。你個人好暴躁，捉棋就係鍛煉你嘅根基。佢雲天傳地外，寒暑無窮，生存地內，順利交通。萬軍山，
將軍抽馬。捉棋好似練功咁，必須養成靜如樂、動如圖、走如圓、落如雀、轉如輪、折如弓、換如鷹、快如風。你食馬，我上炮，睇下邊個咧？誒，聽日可以換下花樣。膝頭該是加兩頭磚。哦，知啦，阿爺。哦，呀！阿爺，咁樣佢會捱唔住噶。佢捱唔捱得住，你又點知啊？阿爺。自從佢嚟咗之後，冇一次聽我說話嘅。我自己嚟。看實佢啊！換住香之後，我再加磚。阿爺，阿爺，阿爺。你咁樣太過分啦！我叫你看住佢喎，同佢加磚啊嘛！加磚，嗰對係腳，又唔係擔挑嚟，會砸斷噶喎。然而平日你心腸好硬噶，咁點解今日？阿爺，然而我明白啦，嗰個靚仔梗係識得迷術，專迷女仔噶。人哋唔使驚，佢唔死得嘅。呢啲係練武功嘅基本功夫，唔可以免得噶。傻咗咁做咩？快啲出去睇下啦！佢又唔知出咩蠱惑噶啦。係。哎呀！阿寶。你真係放啊！哎呀，你再放我鬧你噶！你鬧我就放。哎呦，咁我鬧噶咯。咁我就真係放。我鬧你噶。我放。哎呦，你鬧啦！好死妹釘，你呢一世都注定做老姑婆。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！練臂力淨係靠手力唔夠嘅，請要下步要穩，哇！收腹，單發武器，上小氣，氣聚於肌，力盈於腕，
我正話講嘅係練臂力嘅要訣，你照我嘅方法練俾我睇下。知道啦，師傅。祁子天，你都幾識呢喎？30年嚟，你嘅牙形一啲都冇變。你係邊個？你唔係老眼昏花嘛？我就係萬君山，係嚟同你算賬嘅。朋友呢度唔關你事，你快啲走啦，走啦。哦，接招啦！五行之金，30幾年前，我黃某人喺武林中結咗唔少仇家。不過我同你冇過節啊！你要揾嘅係咪中原祁王祁子天？你唔係祁子天，你揾錯人啦！祁子天佢隱姓埋名，住喺青龍山上師兄，邊個係你師兄啊？我嚟係想見下廚房嘅袁師傅嘅，麻煩你哋邊位都好啦，去揾下佢。你死噶！自己閻羅王就揾佢啦！靚仔，話俾你聽啊，袁師傅俾人殺死咗啊！你話咩話？袁師傅俾人殺咗？係佢。一定係佢，一定係佢。師傅啊，你所講嘅佢係邊個？鐵面勾魂萬君山，佢每殺一個人就放低一塊鐵牌。咩話？萬君山，佢殺死咗老袁，又殺死我阿爹，我一定要替佢哋報仇。報仇？你都懵嘅，你嫌命長啊！哼！你跟咗我幾耐？1年都未夠，學到啲皮毛就想報仇，你簡直不知自量。師傅，你講得啱，我只係學到啲皮毛，但係你要知道，人哋一日練4個時辰，我就練足8個時辰，我下嘅苦功多過人哋。我咁樣搏命法究竟為咗乜嘢？無非都係為咗呢個鐵牌。以前我係為咗我阿爹，而家又多咗個袁師傅。阿爹死咗之後，只有佢最關心我、錫我，係佢叫我嚟呢度揾你嘅。師傅，我唔明白袁師傅點解會俾人殺死嘅？嗰個魔頭點解會殺死我阿爹？師傅，師傅，你講我聽究竟點解？阿寶，
大概喺15年前，清廷腐敗，嗰個魔頭恃住朝廷嘅勢力，同一身好武功，搞到好多人家散人亡。最後武林同道喺忍無可忍之下，合力消滅佢。可惜佢命不該絕，所以佢就上門揾你阿爹同袁師傅。好啦，我教你拳法。旋剛柔並濟，形似波浪，由曲折回環，機警翻浪，抖手之威。防火機之妙，外正內意，剛柔兼並，由崩山裂石之猛。滾！剛柔相合，無法用八卦九宮之奇。上一次我同你講五行拳嘅破法，你一定要好好咁記住，金木水火土相生相克。記住，水如土而絕。虎如木而下，木如花而分，金如土而決，火如水而變。記住，五行相克，反覆運用。兄弟，唔該借個。豈有此理！喂，
師兄？呸！邊個係你大師兄？睇下我隻眼咩色啊？哎呀，搞乜鬼啊？對眼咁紅嘅，係咪咒馬？你啊，梗係想啊！話你聽，仇人見面，分外眼紅。啊！上次嗰幕啊，讓我足足醫咗成半個月啦。喂，咁點可以怪我啊？係你自己嘅拳頭打死我個鐵牌。等你試下正心武館真正嘅功夫。正心武館。大聲啊！大師兄，呢啲叫咩啊？呢啲叫做掌啊！平掌、風掌、正掌、板掌、雞掌、鴨掌、鵝風掌。大師兄，仲有冇啊？冇晒咯。乜冇啊？呢個叫左巴掌、右巴掌，仲有雙巴掌啊！咁叫旋風掌。掌我搲你唔到啫，我仲有勾啊！呢個叫蛇形勾啊！呢個叫駝背勾啊！呢個叫釣魚勾。大師兄，勾都唔使得嘅，勾你唔到啫，我要咬啊！咬！哎呀！咬！哎呀！點解咁啊？後面勾，滑勾，再勾，咩勾啊？你咁同正心武館作對啊？笑啊！我要你喊啊！翻去話俾你個師傅知，我要收拾正心武館。大爺啊，你係啊？原來係鬼面勾魂鐵牌。師傅啊，你識佢㗎？師傅啊，個牌啊，係15年，始終走唔甩。我冇咩說話好講，正心武館今日結束。師傅，我哋要同師傅共生死，同武館共存亡。如果你哋仲認我係你哋師傅嘅，咁就應該聽我話，離開呢度。師傅，師傅，起身，起身，冚唪唥起身！你哋跟我練武，學做人。我希望你哋每一個人喺其他人嘅面前都威武不屈，咁至似係由我哋武館行出嚟嘅。你哋見師傅所講，冚唪唥企起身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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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我睇，你都走啦。師傅，咁我走啦。萬君山久違啊！醉翁聖癲顛倒顛，聖定神安醉如眠，禪機一動真火發。三味之火，命殘生；五行之火，你哋8個人聯手殺我，而家我要1個人殺晒你哋。你總算見識過啦，早就見過啦。上次啊，你喺過路橋嗰處，咪幫條僆仔解圍，佢身上邊就有個咁嘅鐵牌啊。係一模一樣嘅，一模一樣。好，限你3日之內一定要揾到佢，如果唔係，呢一塊鐵牌就會插喺你嘅頭上邊啦。動一靜，一動一靜。動之始則光，靜之始則柔，光柔相推，生變化，意行其中，妙用為神，動則為義，靜則為聖。咩話？你係話佢嘅師傅就係喺路邊擺旗檔嗰個老嘢？冇錯啊。好，事後都唔做，我要大小通吃。咁樣可以舒展一下我15年來心中嘅悶氣。你同佢有過節啊？點知有過節？大爺啊，呢條咧係捷徑嚟嘅，不過難行啲。請。棋子添，你意識詐諦，萬某人差啲俾你呃咗添啊！你放開佢，唔關佢事嘅。萬某做事恩怨分明，我嚟揾嘅係你。文山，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咪喺度囉嗦啊！我唔係囉嗦，我係點醒你嘅良知。你為咗錢財殺咗幾多反清志士，毀咗幾多大好家庭，而家你當日你哋嗰班自稱合義之士，竟然對我聯手圍攻，而家我就要你試下死嘅滋味。白虎之精，五行廢金。
丹田之火奪命勾魂。你食多15年飯，功夫都唔見得好咗幾多。阿爺，彼此彼此。天旋其外，寒暑無窮。身旋其來，術命相通。永恆之土，土如木也。我就試下你嘅木拍唔拍得土。好，等我又睇下你有乜嘢辦法破我五行之水。運龍遊空，忽高忽低，當當流行，面面不息，兵來將擋，水來土掩。你嘅土掩唔到我嘅水。醉翁勝癲顛倒顛，勝定神安醉如眠，禪機一動真火發，三味之火命殘生。女右，左眼條財，右眼條災。都係包幾先啦，聽日至去啦。回頭是岸，終嚟得遲。棋子天，你開心得太早啦！
滾硬用講，知啦，師傅。用船。用滾。鬼手陰陽，
上馬連環。我旁飛騰，係呀，好啦，呀，我，